陳寶英，我的心理健康我做主。大家最近都考晒試啦吧？如果要問令你最擔心嘅一科會係乜嘢呢？對於我嚟講，數學就係黑化咗嘅大 boss。測驗冇提示，考試揀晒詩。儘管已經好努力，但係望到份卷嘅嗰一刻，都淨係可以沉默。相信好多人都有過類似嘅時刻吧，無論係工作定係學習上面嘅挫敗，努力後嘅落空，都會令我哋陷入焦慮、迷茫，甚至會想放棄。我哋好少會稱讚自己嘅成功，但成日都執着於自己嘅失敗。當我取得一個理想嘅成績，我會覺得係理所當然㗎，因為一直以嚟嘅高分已經令到我將成績優異歸因於係自己嘅屬性。攞到高分就好似攞到一啲原本就屬於我嘅嘢咁。而家睇返，我正正就係進入咗稟賦效應。所以當我見到我嘅數學成績仲細過鞋碼嘅時候，我就會不斷否定自己。陳寶英，點解你咁傻㗎？咁你都唔識做？喺呢個時候，我唯一想做嘅就係放棄。我覺得同自己講話，求其啦，算把啦，可以令到自己唔再執着。但係同時我知，放棄唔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好多人都對心理健康有個誤解，覺得佢係非黑即白嘅，開心樂觀就係健康，抑鬱低落就係唔健康。事實上係咪咁呢？喺考試之前，個個開口閉口都係：唉，好想死啊！唉，地球爆炸未啊？但係喺考完試之後，我就會覺得呢個世界真美好，呢個世界空氣真清新。所以其實心理健康唔係非黑即白㗎，而係好似個天咁，會落雨，會行雷，但總會陽光普照。我哋會低落，會迷茫，但唔代表我哋嘅心理有問題，而係我哋嘅情緒需要被睇到。我用咗好耐先諗明白，其實考衰之後嘅焦慮唔係因為我軟弱，而係努力被辜負嘅正常反應。對於學習嘅迷茫，亦都唔係放棄，而係大腦喺度提醒緊我，係時候要停低休息一下啦。在座咁多位，我哋都唔係超人，唔需要時刻保持正能量滿格。我哋唔需要逼自己一定要堅強，想喊咪喊咯。如果有人同我講話，喂，喊係解決唔到問題㗎，我會同佢講話，我喊唔係為咗解決問題。大家有冇睇過 Inside Out 呢？其實我哋嘅每一種情緒都係我哋嘅好朋友，而唔係我哋嘅敵人。每一種情緒都喺度提醒緊我哋，係時候要多啲關心自己啦。我哋要做自己嘅心理醫生，喺唔開心嘅時候俾自己一個擁抱，係焦慮嘅時候唔好淨係睇自己未做好嘅嘢，而係多啲睇下自己已經做到嘅嘢。就好似有句歌詞，大家有冇聽過《紅日》呢？命運就算恐嚇着你，做人沒趣味，別流淚心酸，更不應捨棄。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。所以如果你而家都受到焦慮嘅情緒、學習嘅壓力所困擾，唔好否定自己，亦都唔好驚嗰啲情緒。記住，只要你可以接納自己嘅情緒，同埋唔放棄，咁就夠啦。多謝大家。